人生有6靠，第一，路要靠自己行先至叫做有骨氣；第二，錢要靠自己賺先至叫做有底氣；第三，苦要自己孭先至叫做有體會；第四，夢想要靠自己圓，呢啲叫做實現；第五，事情要靠自己做，呢啲叫做面對；第六，家要靠自己去撐，呢啲叫做幸福。時間識人，落難知心，不經一事，不懂一人。時間係最好嘅過濾器，歲月係最好嘅分辨儀。呢個世界最好嘅放生，就係放過自己。當你睇清一個人而唔去拆穿，你就會懂得格局嘅意義；討厭一個人而唔去反面，你就懂得釋然嘅重要。人其實活着，總有你睇唔慣嘅事，亦都有睇唔慣你嘅人。茶呢，只不過係2種姿態，沉同埋浮；而人生嘅話，亦都2種狀態，拎得起，放得低。人生如茶，沉嘅時候要坦然，浮嘅時候要淡然，拎得起，亦都要放得低。御書房陪你一起學習，一起成功，加油！